迎大家嚟到小童直播室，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小 Lily。咁樣今日好高興咧，咁樣請到兩位嘅特別嘉賓上到嚟喎，咁樣請兩位自己介紹下自己啊。大家好，我係阿蔡。我係阿芝。我想問下你哋咧，咁其實你而家兩個咧，究竟係咩關係啊？我哋結咗婚係夫妻關係。夫妻關係咁樣，蔡生蔡太㗎咯喎，咁樣真係都可以㗎。真係恭喜晒啊！咁我想問下你哋咧，你哋係點樣認識我哋團綜嘅咧？不如我講先啦。咁當初咧就同個 friend 一齊咧入嚟見工嘅。咁透過冰姑娘介紹咧，咁我哋咧就入到嚟呢度見工啦。咁到最後咧就因為可能我勁少少啦，咁個 friend 就入唔到嚟做，咁得我入到嚟做啫。係啊。我咧其實就喺中學嘅時候已經係認識呢間社區中心㗎啦。咁畢業之後就透過校長去介紹我咧，就係可以喺呢度做嘢啦。好溝人事㗎咯，咁你就都可以咁講嘅。咁樣嚇，咁你又真係好犀利喎！你入到嚟做，咁你個 friend 入唔到嚟做，咁樣佢冇傷心咯？都有啲㗎。咁你有冇喺度串佢㗎嗰啲啊？有時啦，有時啦咁樣。咁我想問下你哋，其實喺度做咗一段嘅時間啦，其實都咁，其實你會唔會當中其實有冇啲難忘嘅嘢可以同我哋一齊分享一下咁樣咧嚇？都係我講先啦。最難忘嘅咁當然梗係識到我老婆啦。咁第二樣嘅咧就係當初同一啲同期嘅 YA 咧就拍咗段得咗嘅片。咁咧因為自己咁大個人咧，第一次拍片咧就覺得好開心嘅。好似喺度玩緊咁樣咯，真係好好玩。我哋做嘢就玩嘅，原來。寓工作於娛樂咯。寓工作於娛樂咁樣。慘啊，蔡太咁點咧？我最難忘嘅就應該係我啱啱入職冇幾耐，一個親身帶領嘅一個萬聖節活動，咁就同班小朋友喺間社區中心嗰度玩角色嘅遊戲啦，跟住係咯，好開心。咁你就第一次帶活動啦，係嘛？係。你未試過嘅之前？之前未試過。咁樣，咁但係你識到你個老公就唔難忘嘅。咁呢個當然難忘啦。咁識到我難唔難忘啊？唔難忘咁樣，明白。咁樣其實咧，我想問下你哋啦，你哋咁多年前喺度做嘢，到而家我哋呢個團綜10週年，對我哋嘅團綜有冇啲未來嘅展望啊，或者一啲嘅希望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啊！希望咧團綜咧就好似可以好似以前我做緊嗰段時間咁樣啦，保持嗰個中心入邊嘅歡樂氣氛咯。呢個係最重要嘅。咁樣。咁其實我哋而家團綜咧都其實都好歡樂啊！我哋嘅團隊其實都係想繼續咁歡樂，所以就拍咗呢條片嘅。咁樣，不如同鏡頭前嘅咁多位講聲團綜快樂！好啦，咁樣我哋今日好多謝兩位咧，咁嚟接受我哋訪問啊！我今日真係學到好多嘢啊！咁樣，我哋同家庭觀眾講聲拜拜啦，拜拜。